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啊！呢一個 video 咧係關於2024年 DSE 第22條 MC 嘅。咁咧當中咧就問到話咧越嚟越多人咧而家咧響即係個公共交通工具上面啦，咁就 play 啲 video play 到好大聲啦，咁就影響咗其他嘅 passengers。咁呢個咧應該大家都會明白啦，佢係好大機會咧係牽涉咗呢個 negative externality 嘅。咁點解咁講咧？因為咧當中係牽涉咗呢個嘅 affecting party 啦。亦都有 affected party 啦，咁並且咧就係嗰個嘅 affecting party 咧係冇俾呢一個嘅 compensation 咧個 affected party 去賠償翻俾佢，咁而個 affected party 咧亦都係承受住一個嘅 external cost， 就係嗰啲嘅噪音滋擾，咁所以呢一個咧應該都成立就係一個 negative externality 嘅例子。咁佢哋都可以話咧，嗰啲用手機去播video 嘅人咧，其實就係發生緊一個 overproduction， 就係播得太多啦，令到我哋嘅社會咧，而家嗰個嘅播手機嘅情況咧，嗰個嘅 quantity 咧 of playing videos loudly using smartphone on public transport 係大過呢個社會本身嘅 efficient output level 所能夠接受嘅一個嘅播手機情況嘅量嘅，即係話現時嘅 output， 現時播手機嘅情況咧係大於咧嗰個嘅 socially efficient output level 嘅情況。嗱，如果我哋用一幅圖去表達咧，我哋可以將佢畫成一幅圖去顯示翻個 MSC 同埋 MSB。喺一個 socially optimal output level 嘅情況咧，即係話個社會係達至 efficient 嘅情況嘅話咧，就應該會係 MSC 等於 MSB， 咁我哋會稱呢個做 Q star socially optimal output level 咁樣。咁但係而家嘅情況咧，我哋就會發覺係一個 overproduction 嘅情況，就係啲人好自私啦，佢淨係諗自己啦。咁於是乎我哋播手機嘅時候咧，就播得太多，就偏離咗咧呢一個嘅 Q star 係高過個 Q star， 因此我哋會稱呢個情況做 Q1 overproduction，Q1 高過 Q star。咁喺 Q1 嘅時候，我哋會發覺 MSC 係高過 MSB， 所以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dead rate loss 嚟嘅。好啦，問題嚟啦，咁如果政府佢去嘗試控制呢一個嘅 Q， 令佢唔好咁多啦。舉例，如果政府令佢減少由 Q1 減到 Q star， 會發生咩事咧？咁就相當之好啦。咁我哋個 market 咧就會去翻呢一個嘅 efficient output level， 我哋嘅 market 嘅 total social surplus 咧就可以 maximize 啦。咁但係萬一政府好似而家 statement 1呢度講，佢唔係淨係減少嗰個嘅 output 由 Q1 減到去 Q star 喎，而係反而係由 Q star 更進一步減到去0喎。嗱，因為而家 statement 1 ban 嘅意思咧，就即係 zero output 咁解喎，大家可以寫低。zero output 嘅意思就即係話咧，我哋而家嗰個嘅 output 咧會係得返0喎。咁大家就會發現啦，如果 output 係更進一步減少到0嘅話咧，咁就即係話我原先社會原本可以得到嘅呢啲 TSS total social surplus 咧，我全部都會係點啊？都會係冇晒喎。咁言下之意即係話我哋嘅 TSS 咧係會減少啦，得唔得？咁所以咧第一個句子其實係正確嘅。當如果政府係全面禁止啲人喺公共交通工具上面使用手機播音樂嘅話咧，其實有機會係會令到我哋嘅 TSS 咧係進一步下降。咁呢一個咧未必係咧一個即係 efficient 嘅做法，因為你都可以望翻啦。當如果嗰個嘅 output level 真係跌到得翻0嘅時候咧，大家可以睇翻，其實 MSB 係喺呢個位置，而 MSC 咧就係呢個位置。MSB 唔等於 MSC， 所以其實我哋嘅社會咧就會出現咗一個情況，都係唔 efficient 嘅，都係 inefficient 嘅。喺 zero output 嘅時候咧 ，MSB 係會大過 MSC， 所以其實咧係 inefficient 嘅。所以咧個 TSS 亦都會係下降嘅。咁所以咧第一句係啱嘅。好，我哋睇下第二句句子。Economic efficiency may improve if suppliers of public transport service designate quiet zones in their vehicles, where passengers are not allowed to play videos loudly with their smartphones。嗱，呢個意思就即係話設立一啲安靜嘅區啦，俾啲人咧嚟到去喺嗰度可以安安靜靜，就唔會俾人哋咧就係即係騷擾到嘅。咁呢個意思就即係話咧，我哋嘗試將嗰個使用手機去播音樂嗰個情況咧，就控制喺一定嘅量嗰度，就將個量咧係去減少。
OK， 因為咧喺呢一啲嘅靜音車廂裏邊咧，啲人就唔可以係去播嗰個手機嘅音樂嘅。咁所以呢一個嘅情況，第二句咧，正正就係講緊咧，類似係呢一個 situation 啦。我圈翻住啦，類似係呢個 situation 啦，就係原本出現咗 overproduction， 原本有 overproduction， 但係而家我哋嘗試控制住呢個 overproduction， 令到佢咧減少。咁但係咧，我哋又冇話要追求到得翻零喎，我哋冇 totally ban 咗呢件事喎。咁所以咧就比較近似翻咧，我哋而家圈住呢個情況啦，就係個 Q1 咧有機會減少，並且邁向去咧呢個 Q star 嘅位置，所以好有機會咧，當如果我哋嘅 Q1 減少啦，然之後係 towards 呢一個嘅 Q star 嘅位置嘅話咧，好有機會咧，我哋嘅 efficiency 咧就係可以改善啦。咁所以第二句係啱嘅。好啦，我哋睇埋第三句。Divergence between private and social costs may decrease if people playing videos loudly with their smartphones on public transport are fined。好啦，咁我哋留意翻啦，啲人之所以會咁樣去播音樂咧，其實係因為咧，佢哋淨係 consider 自己嘅 marginal cost 同埋自己嘅 marginal benefits。我哋會叫嗰個嘅自己嘅 marginal cost 叫咩咧？我哋就會叫佢做MPC， 咁我就喺呢一幅圖度加一條線叫做 MPC。MPC 即係話你淨係諗自己嘅成本，同埋淨係諗自己嘅得益。咁嗰個自己嘅得益係叫咩啊？ MPB。咁所以當如果嗰啲嘅乘客佢淨係諗自己嘅成本同埋自己嘅得益嘅時候咧，佢自不然咧就會播音樂咧播到去好多噶啦，就會播到去 Q1 嘅情況噶啦。咁但係倘若而家我哋係去罰佢喎，罰佢嘅時候咧，咁會發生咩事咧？咁我哋又寫落嚟啦。罰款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呢一啲乘客嘅 MPC 係會增加，即係話而家佢喺車廂上面播音樂咧，原來佢可能會面對罰款嘅，即係話佢咧播音樂嘅成本係會增加嘅。咁當播音樂嘅成本增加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喺上面咧畫翻一支筆，係啦，攞翻另一隻色先 ，OK。咁我哋就可以寫翻啦，原來嗰個嘅新嘅 MPC 因為增加咗啦，所以就會 shift upward。就會嚟咗呢條粉紅色嘅線，咁就係呢一個新嘅 MPC， 我叫佢做 MPC2。咁大家見唔見到啊？當如果 MPC 真係增加啦，由 MPC 增加到 MPC2嘅時候咧，自不然咧，最後咧播音樂嘅量咧都會係減少嘅，見唔見到 ？OK， 都會係減少嘅。咁就由 Q1 咧就會減少到去 Q2 嘅位置啦。咁所以咧，當如果 MPC 增加嘅時候咧，播音樂嘅量咧係會減少，咁就會由 Q1減少到去 Q2 嘅位置，咁所以由此可見咧，呢一個嘅做法咧係有機會令到我哋嗰一個嘅即係 negative externality 嘅問題咧係可以改善，從而令到我哋咧嗰個嘅即係播音樂嘅情況咧係可以減少嘅。咁所以呢一條嘅題目咧，第三嘅説法咧亦都係正確嘅。